Hello，又係我哋啦，飯後果節目又嚟啦，我哋嘅清談節目。咁今晚我哋嘅題目就得意咯。好多人講噶啦，好多人都中意嘅，但係又做唔到。我唔知中唔中意啊！我阿媽一路做一路鬧㗎。我係最中意噶啦。嗱，今日嘅題目咧就係斷捨離，抌嘢，同埋咧英文個 term 咧就叫做 decluttering。咁咧就即係有啲關聯啦吓。哇，有排啦，從何說起好咧？佢黐線㗎。唉，人咧佢好驚啲 clutter，驚到咧啲 email 都要 delete 晒佢先安樂㗎。我人唔中意儲嘢㗎。咁啊，當然有啲原因啦吓。咁每個人嘅 preference 都唔一樣。我好憎好多嘢嘅。咁咧我就連 email 我都多一封睇完啦。如果係冇乜用或者睇完係過咗去嘅，我都嫌多，我就即刻 delete，仲不特止仲要去埋個 trash 嗰度咧 delete 埋嘅。跟住咧嗰頭 delete 完一啲嘢咧，飯團就話：喂，我俾你個封嘢。咁我話sorry delete 咗咯，你可唔可以再 send 過啊？我成日都要 send 兩次，跟住俾佢鬧。即係有陣時真係 delete 得太快啦。咁我我就唔稱得上係一個好好簡潔，我哋唔係 minimalist，我亦都冇潔癖 ，OK？ 我只係咧抌嘢唔會考慮太多嘅啫，話抌就抌噶啦，同我講太多冇用噶，有啲咩唔要啊抌，唔使講咁多噶啦，我最中意抌嘢噶啦。嗱，咁點解有呢個 topic 咧？就係最近失業啦，咁賣好多嘢，係啊，好多嘢咧，好似唔見少少啲嘢，都話係有問過你噶咯。你上次咪又係講同一番說話咯。哎呀，真係，咁啊賣嘢係啦。咁賣嘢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哇係，自己嘈嘈落落有好多嘢喎，係時候要清理下啦。你嘅 trash 就係人哋嘅 treasure。我唔知，以前咧我未失業嗰陣時，因為冇時間。我係抌嘅咋，即係哇有啲舊衫舊褲或者係真係着爛咗用爛咗，有啲嘢係唔要，就係掉。咁而家就有時間就即係賣嘢啦。咁就想帶一個故事俾大家聽下嘅。咁呢個故事我覺得講出嚟嘅話，可能又係引起觀眾不安，或者係你唔中意聽，因為可能好多人都有儲嘢嘅習慣，又或者係你屋企人你嘅摯愛有儲嘢嘅習慣。堆積嘅習慣，咁叫囤積係嘛？囤積係啦，咁你會 hurt 到佢啊！你同佢講，咁但係其實係一個超大嘅一個問題嚟嘅。佢哋願唔願意面對咧，同埋係點樣大家去溝通解決呢件事咧，都係一個世紀難題嚟嘅。有陣時未必有得解決。點樣嚟定一個位係去到係病咧？我唔知。係啦，如果想知嘅話，自己上網睇啊。無線啦，各大電視台都拍咗好多噶啦，香港又有，全世界都有啊 ，everywhere。咁係源自於可能係人類而家演變到我哋呢啲嗰啲叫咩咧？我哋啲發達社會啊，啲人中意買嘢啊，工業革命嘅係遺症。係啊，consumerism 咧就真係令到大家咧就購物購得多過自己需要嘅。我相信係，尤其是年紀大啲，你可能經歷過戰亂啊，或者一啲社會動盪啊。咁以前細個你可能物資冇咁豐庶啊，即係豐裕啊。咁你好多時都即係僅有嘅幾樣嘢，你會好珍惜。咁突然間發覺個時代唔同咗啦，係啦，好容易就可以買好多嘢。咁你咪會心理上一個習慣係覺得每一樣嘢都係要 keep 住嘅，不能夠冇嘅。同埋咧，有冇人咧中意咧買嗰一樣嘢就係 for 一個 purpose 嘅咧？即係日本人好興嘅，你去嗰啲日本商店咧，冚芝士有個盒仔就係芝士盒，跟住切芝士又有把芝士刀，然後咧就隔開芝士可能有啲芝士格，咁跟住咧就承托芝士可能有啲嘢，即係佢為咗嗰嚿芝士，佢可能屋企有10幾件嘢。我舉例啦，佢為咗個碗麵可能有10幾樣嘢。嗱，我唔係取笑佢嚇，即係人哋設計得，你又買到咯，咁人哋咪叻咯。
咁但係你會發現，我咁樣嘅時候，我都堆埋屋企，唯一打開個櫃，哇，好多嘢喎！咁好啦，唔好理大家點解去儲咗咁多嘢啦，可能係心理病，可能係習慣，可能係唔經唔覺嘅購物，咁好唔好理？咁我想問大家，有幾多樣嘢你係2年都冇用你雙手去掂過嘅物件喺你屋企？有幾多？又或者係嗰樣嘢，你2年都冇諗過，佢冇想起過佢啊，冇喺你個腦度出現過。係啦，好啦，俾10秒時間大家諗下啊，答唔到咧就證明你好犀利喎，即係你忘記咗你自己嗰啲嘢，抌得咯，賣得咯，可以抌。但係如果你諗起哦係喎，我櫃桶仲有支香水未噴過喎，咁你仲噴唔噴啊？即係你又唔捨得抌喎。我當時係突然間要抄某啲嘢，見到佢啦，即係係喎，係啊，原來有啲咁嘅嘢。係啊，或者好似而家咁果皮飯團講起咯喎，你個腦就諗下係喎，我有堆咁嘅嘢我都嗱，我咧就想同大家講，如果你2年你雙手都冇掂過嘅嗰樣嘢咧 ，most likely 咧90%咧，你都係唔需要佢噶啦。就算佢係有幾咁有紀念價值，幾咁值錢，或者係幾咁你唔真係唔抌得我一定要 keep 噶。除非你好肯定嗰樣嘢對你嚟講都已經係冇用，因為你2年都冇用過佢啦。咁收藏品啊另計啦，即係有啲名畫啊嗰啲，你點計咧？如果你係有錢，你係一個收藏家，咁你係特登買咗一幅名畫，你唔會掂佢啦。咁你好好地傷起佢，欣賞佢。你仲要俾好多錢去保護佢啊！你仲偶然要去欣賞佢啊，因為你買嚟擺啊。咁你唔係咁就冇用啦，你不如賣翻出去啦，係咪啊？買嚟等升值噶嘛，好多嘢。嗱呢個有另一個 purpose 啦。好多人咧就以為咧去買啲嘢咧就等升值。咁嗰樣嘢升唔升咧係你覺得叫做噃。咁尤其是畫啊呢啲好個人嘅，有嘢叫有價冇市。係啦。有價冇市，咁啊通常值錢啲嘅咪就係人哋用嘅嘢咯嚇 ，electronics 啊、電話啊、相機啊，呢啲係義賣啫，呢啲唔係升值。呢啲唔會升值，呢啲係貶完之後你賣翻出去仲叫做有少少價值。容易甩手。係啦，咁啊車啊用過嘅船啊都唔會升值啦，飛機都冇得升值，飛機升唔升值㗎？未聽過，未聽過係啦，除咗屋會升值。咁啊，other than that，你話有幾可有啲珠寶你係真係升值啊？以前一粒永恆狗啊乜鑽石啊，嗰句嘢好出名啦。恆久遠啊！恆久咩係啊咩恆久遠一粒永流傳咁樣嗰句嘢，唔係粒粒永流傳，唔記得啦。我想問大家咧，而家鑽石仲保唔保值啊？哎呀，而家可以而家唔保值㗎啦，因為而家可以有人造啊，科技改變咗鑽石嘅價值啦。知啦，黃金會唔會真係有煉金術煉成啊？我唔知啊，所以咧就係啦。咁扯太遠啦，值錢嘅嘢少之又少，珠寶都還好啊，真係叫做有個 value， 可能係真係賣得出。但係其他我講緊就係你十隻手指2年內冇掂過嘅嘢有幾多？好啦，而家已經超過10秒，好耐啦。大家諗到未啊？諗到嘅話唔該留言話俾我哋聽，屋企數出嚟有啲乜嘢啊？嗱，例如喺香港帶嚟個紅 A 袋、紅 A 桶啊，喺日本買翻嚟嗰隻去啤紅背包啊，喺美國帶翻嚟嘅一啲禮品啊，咁你諗到？咁好啦，你諗到之後咁又點咧？我覺得北美係比較嚴重，因為我哋有樣嘢叫 basement， 同埋有樣嘢叫 storage。康島有樣嘢叫 locker。係啊，香港就地方比較窄咧，就大家儲。喂，唔係㗎，儲落，咪儲到你連位都冇得瞓咯，儲到要迷你倉咯。係咯，香港好興又整地台，又整天花嗰啲角仔去擠嘢㗎。係啊，儲到落走廊咯，俾人鬧咯，係咯，咁都會有㗎喎。咁所以唔想咁樣嘅話，我就會 prefer 就係唔好買咁多嘢啦。買嘢之前就三思啦。咁我哋而家就有個習慣就係咧，我每買一個物件，譬如我手上有我已經擁有呢隻杯啦，呢隻杯係我已經有，但係我到店鋪呢個好靚好得意，自己又中意，咁但係我就必須咧要諗辦法處理呢一隻先。如果唔係，你屋企又有兩隻都好啦 ，OK， 10隻以內都還好，即係如果2個人住啊，咁你如果2個人住有100隻，咁點解咧？
即係你買一樣抌一樣係咪？係啦，你買咗一樣，你就要諗處理屋企嗰個究竟你要定唔要咧？佢未爛，你一係就 get rid of 佢，你狠心啲，咁你可以買個新嘅，所以你有位。咁點解會又講呢個話題咧？就係因為呢個故事我又想分享啦。Decluttering， 因為阿飯團喺上一集嗰度講過咧，佢有一位老伯伯朋友，嗰位老伯伯後生嘅時候咧，係一位高薪厚職嘅伯伯。多才多藝，好叻嘅，好多賺好多錢 ，OK。咁啊，老嚟咧好多 hobbies 啊，咁啊 keep 住自己 active 係非常之好嘅一位即係心態好好嘅一位老人家。咁但係因為佢好多 hobbies 啊，佢咧就儲落好多物件。咁因為佢樣樣嘢都要，我呢樣我呢樣嗰樣，係佢樣樣嘢都係當時佢係值錢嘅。咁但係去到我哋探佢嗰啲時候，都發現佢老啦，佢突然間身體狀況唔好咧，佢想執屋佢都執唔到 ，get rid of 佢嘅嘢佢都 get rid of 唔到。咁然之後佢身邊嗰位伴侶就亦都老啦，一齊做唔到呢一樣嘢。所以我哋去佢屋企嘅時候，一入到去咧係嚇死啊！一入到去，哇！唔敢即係要 tiptoe 啊，或者啲 corner 係全部都係物件。同埋有佢因為有寵物啦，佢又照顧唔到啦，所以已經有異味啦，有陣味啦，係啦，因為冇空間啊，唔得清爽啊間屋。咁你一個老人家如果係病臥在床，唔得清爽，又咁多嘢，對你嘅身體狀況會唔會好咧？未必好啦。佢有請人去清潔 declutter， 點知人哋掉頭走啊！話你俾錢我都唔嚟執啊！咁如果係去到一個情況，莫非你會指望你嘅親人會嚟幫你一把嗎？ No way， 唔會咯。咁跟住你自己會同自己講啊，我自己會執，我自己會執啊，我自己會執㗎。但係好多人係去到叮叮嗰一刻佢都唔會執㗎。你唔係喺你後生仲有力嘅時候執咧，係好難嘅。同埋得你知嗰啲係咩嚟，同埋點樣可以出手可以賣，或者佢哋嗰個 market 你要去邊度揾人買。係啊，你嘅伴侶或者你嘅後人其實根本就唔知點做，根本唔知咩嚟。嗱，你諗下，你唔捨得買唔捨得買，我留俾我啲仔女啊，呢啲值錢啊咁。你覺得值錢啫噃，其實冇人知道值唔值錢啦，因為你未賣到出去啊嘛。好啦，咁你眯埋眼走咗啦，咁跟住你嘅仔女或者啲親人就得到你嘅一屋都係嘢咯喎，跟住就覺得係負累啦，好慘啊！因為好辛苦嘅，一次過見到嘅話，我都遇過，即係有啲朋友就係啦，就係要處理媽媽、爸爸或者係親人嘅遺留落嚟嘅嘢，好煩，抌啊，全部係抌㗎，有冇價值咧？去到嗰一刻咧都係抌嘅。咁既然 at the end 可能好大機會你都係俾人抌，咁你喺即係如果我而家係有自己擁有嘅嘢時候，如果我能夠 get rid of 嘅，不如自己 get rid 啦，我費事煩人啦，係咪咁樣啊？咁我舉個例啦，有啲咩係可以好值錢，但係得你識處理，即係或者我嗰位朋友先識處理嘅啫，就係佢好多古董槍咯，又或者好多已經手槍啊，係啊，已經禁咗嘅槍啦，亦都有好多呢啲，你根本轉唔到手。咁你有咩辦法咧？就係有啲 market 會賣，即係有地方揾到人賣嘅，但係你要好長時間慢慢搞，邊有？如果除咗你自己之外咧，冇人識得搞㗎啦。係啊。咁最後點咧？咪就係鑑平鑑賤咯，或者叫政府上嚟，即係警察嗰啲上嚟收翻嚟呢啲禁咗嘅槍咯。即係話去到最後你處理唔到，你唔事先早啲處理咗佢咧，等到啲嘢又冇價值啦，又冇人想理啦。你又賣唔去咯噃，你又將佢處理唔得到，你就唯有鑑平鑑賤，將你覺得咧值錢嘅嘢咧就賣咗出去啦。呢個應該係 probably 好多人嘅結局啦。咁抌嘅就抌啦，係咪？有啲抌唔到嘅，直情係唔理啦。大鑊啦，真係連屋都賣唔去。唔係，咁你可以到時可以請人一次過。係咯，咁你個屋價，你嘅長輩留俾你嗰個屋價咪又低啲咯，因為下一手要處理裡面嘅 cluster 啊嘛。唔係，你自己搬，即係揾人一個嗰啲 container got junk 係啦，咁樣抌晒落去之後，再油過晒油，換過晒地氈，換過晒地板，乜都好啦，再嚟過咯，由頭嚟過。嗱，所以咧，我自己覺得斷捨離呢個習慣咧，我係我好容易 pick up 嘅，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抌嘢嘅。
抌嘢流程。其實每年都會抌一次。係啊，我哋嘅習慣就係咁啦。嗱 share 下啦，就係我哋每年咧就規限自己咧，就係去檢視下自己嘅物件一次。咁咧自己先知可以抌乜嘢啦嚇。譬如讀過啲書，都好多年都唔再鉛噶啦。咁跟住又考過試嗰啲 notes 啊，你好多啊抌。跟住我有好多舊物件啦，舊 cable 啦嚇，電話啊嗰啲相機儲落好多 duplicate 嘅 cable，各式各樣唔同長短都係嗰個 cable 嚟嘅喎，同埋有啲頭已經太舊咧，全部抌。咁你話哇嗰啲啊賣出去可能值錢，咁好啊，你就試下賣，睇下得唔得？賣嘢咧係好嘥時間嘅，原來。同埋如果係一啲譬如你覺得 notes 啊、以前啲書啊或者相，你咪試下數碼化咯。係啦，唔好再堆喺度咯，係咯。都要時間，數碼化都好煩㗎。係啊，好煩。慢慢 scan 係煩啊，嘥時間啊，不如攞啲時間去欣賞下呢個世界，食下好嘢好啲咯。同埋咧，當你有太多物品，或者你每日見到太多呢啲咁樣嘅物質嘢喺你周圍嘅時候咧，其實你無形中你嗰個mind，你嗰個思維咧已經覺得即係好停咗喺度咯。係啊，即係執唔到新嘅，即係好累贅啊。係啊，但係我嗱唔好意思，我真係咧你問我係咪要體諒下嗰啲可能有心病或者點解佢會形成呢個習慣嗰啲人咧？我自己就好撇脱嘅，我就唔希望花太多時間去了解，因為咧你只會咧越泥足深陷啊！佢會即係俾你佢會將拖埋你落水啊嘛，suck you in， 然後咧你冇辦法去翻起，你冇辦法可以似一個正常人咁樣爬翻出嚟，然後咧係當冇事，即係會解決問題係解決唔到嘅。呢個一定要當事人自己去解決。好啦，不如試下諗，就係如果你盡量諗下你自己啊，我只係得譬如我間屋裏邊，我只係得我必須嘅嘢嘅啫。minimal， 你諗下自己會幾輕鬆，我隨時搬屋好容易，我隨時去旅行又得，我搬去第二個國家幾容易，即係你會突然間覺得哇，人生我做乜都得啦，人生輕鬆咗，同埋我要花嘅錢少咗好多去 maintain 呢啲嘢。我哋啊已經慢慢轉去呢個佛學嗰度啦，就係咧兩袖清風啊，嗰啲叫咩啊，即係身無一物就最好噶啦。現代人好難嘅，我都唔得啊嗱，唔係叫大家真係抌晒啲嘢，但係咧係 keep 住一啲 things that you need。It's not about things that you want， 就係咁啦，個分別就喺呢度啦。如果你係要花錢去買一樣嘢，你不如買一樣靚啲嘅，自己可以欣賞耐啲、用耐啲嘅。你咪唔會話樣樣嘢都用啦平好平啊！哎呀買過第二件啦，好平啫嘛，呢個好平咁你就會買好多嘢。同埋你而家賣嘢賣得多，就發覺原來買靚嘢 upfront 買靚嘢有好處㗎。好啦，我哋跳去第二部分啦。我哋講完第一段嘅故事分享啦，同埋斷捨離嘅個人感受啦。第二部分咧，我就係想分享下咧，就係因為最近賣二手嘢賣得多啊。咁我就想首先講下我喺邊度賣嘢嘅。咁我發現咧，多倫多嘅話咧就係 Kijiji 啦 ，Kijiji 大家都曉啦。咁啊，以前 Kijiji 都幾好嘅，但係而家咧 Facebook 嘅 Marketplace 咧，我覺得已經 efficient 過 Kijiji 啦。咁呢兩個 app 咧，你 download 咗之後咧，你就自己逐咁喺手機嗰度影完之後，寫個 description， 打個價，好快咧你就可以上網咁就賣啦，就 list 咗你嘅 listing 啦。問題係 Kijiji 你又擺 Facebook 你又擺啊，呢個網站你又擺，嗰個網站你又擺，可能你擺咗3-4個網站。我淨係想賣呢隻杯啊！我諗我要花1粒鐘啊！打 description 啦，咁做4次。就算你識得 copy and paste 啊，乜都好，你都要做㗎。你都要影相㗎，你都要唔同角度。你想賣得好啲咩？時間唔慳得㗎，影靚啲啊，打多啲光，俾人睇多啲嘢。就算一隻杯啊，唔記得影杯底啊，孭影邊度啊嚇，好多嘢要做，好煩，都不特止喎。我當你 post 咗10樣嘢，我就係咁啦。我用1日時間，我 post 咗10樣嘢咋？有咩呢？一個用咗都10年嘅防水背囊袋，我都好出奇。我幾廿蚊買佢翻嚟，我10蚊賣出去都有人要啊！依家嗱就係啦，有牌子或者有 function 嘅嘢咧，就會比較保值嘅。
咁第二樣嘢係一個營啊，我同個飯團之前去露營，咁啊買定咗啲士啤營，諗住俾啲 friend 用嘅。咁嗰啲士啤營有一個咧係全新嘅，係啦，個營係全新嘅就冇開過，咁所以咧我就 check 翻 retail 咧就譬如50蚊，咁我就減到去40啦，咁我就唔會太低，因為我知道佢有價值。第三樣嘢好似係我嘅飯團嘅一幅graffiti 相嘅 canvas。For some reason 咧，佢就叻啦，影到一個咁得意嘅 canvas 掛咗喺自己屋企十年之後咧，賣得出去10蚊，又有人要喎。咁啊，跟住零零散散有啲杯碟啊，有啲袋啊，啲舊嘅嗰啲嘢。相機係啦，舊相機都有好多。咁啊，擺喺呢10樣嘢就係賣呢啲。最煩係咩咧？係你要覆人啊！哇，好多人即刻問你嘅，啪一聲個相機咧好受歡迎喎！哇，係喎，我 list 得平啊嘛，因為我想快啲買啊嘛。覆嘢嗰個時間啊，係真係好 back and forth， 然後咧人哋就問你喺邊度攞啊，你就要答10次，跟住同你討價還價，可能又有幾次，跟住到真係 confirm 去買你啦，可能係3日後嘅事，你又要跟住又繼續噶嘛，你未賣佢係有新嘢。總之咧就去到賣嗰一刻，你又要驚佢俾假錢你啦，又要約喺一個 meet up point 係咪？又要安全啊，最緊要安全啊！我買個舊吸塵機啊，Dyson 吸塵機有個婆婆買啊，佢冇車啊，佢要我車到去 North York 啊，咁佢俾多10蚊你，佢俾多10蚊我係啦，做司機，咁我心諗婆婆就唔緊要啦，我車俾佢啦。車到佢又咁，佢攞啲錢，佢問我冇得找，咁我冇得找，我咪又收。Anyway， 係一個好 tedious 嘅 work about selling used item。5蚊10蚊啊，都要出街㗎。5蚊10蚊我都有賣㗎呢啲嘢，但係真係好煩咯。咁所以唔係失業嘅情況下咧，我真係冇咁嘅時間去做。咁唔緊要，咁如果大家有時間，亦都想做身體力行呢一件事啦。Facebook、Kijiji 呢兩個，你不如就試呢兩個先，其他嘅嘥氣啊，唔使試啦。咁跟住咧，你就 list 一個 price reference 下呢一樣嘢，喺 Facebook 同 Marketplace 有冇同樣嘅嘢有人賣緊？你係想低價快啲賣出啦，定係你想差唔多 competitive， 或者你可以浪高少少，因為你個嘢比較靚啲 in good condition， 咁你自己衡量啦。小心咧就係好多 scammer 啊！佢睇到你嗰啲 listing 之後咧，有好多佢一講你就知噶啦。唔知仲 available 咧，通常就 start with 咁樣啦。我咧就住喺渥太華噶，我就想要你個嘢，不過你可以 ship 俾我寄錢俾你啊。咁嗰啲咧就嘥氣嘅，一定係 local 面對面交收。我唔會接受任何其他 shipping 嘅，除非你話有啲 shipment 嗰啲公司，譬如好似 eBay 有陣時咪 ship 嘢㗎，有另一個叫 Postmark 都係可以 ship。咁嗰啲中介網站咧就會 hold 住對方嘅錢，等你個 shipment 到咗之後，咁跟住佢話收到啦，咁咧跟住佢就 release 嗰嚿錢俾你，即係佢唔能夠即係點講咧？雙方都有保障咯，雙方都有啲保障，但係佢會收佣金嘅嚇呢個。咁呢個係另計啦，但係如果你係快捷簡捷 neighborhood 嘅買賣，你就一定要約嗰個人喺一啲 public place， 譬如我就約人去 LCBO 門口啊，因為屋企行冇幾遠就見到有一間啦，你咪約一啲去啲近啲嘅 public place 嗰度遇見佢，見到佢啦，你咪交收咯。但金額唔大嘅100蚊以下咧，現金我覺得係冇問題。金額大嘅咧，我試過買一部舊電腦咧，1000幾蚊咧。我都係驚㗎，我淨講明啊！我話我 prefer 咧就係咧 e-transfer on the spot， 因為我e-transfer 有 register 㗎嘛，係即刻過數啊嘛。咁我就即係 e-transfer 咧最好就係 auto deposit 落嚟。係啦，唔好又話要答問題，要 auto deposit 咗佢。因為人哋可能 send 一個深刻做到個假 email 俾你咧，就等你入啲 banking information 嘅。係啦 ，auto deposit 我睇到我自己收到錢啊 ，instantly。再自己入翻自己個銀行睇多次，我先至俾部電腦佢，大家就喺出邊等1-2分鐘咧，呢個時間係唔嘥得嘅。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啦，如果買二手嘢，唔慳得係係啦，大家買二手嘢嘅時候就要注意呢啲嘢啦。咁都係 common sense 嚟嘅，係咪？即係你貴價啲或者你嗰啲 neighborhood，即係你覺得嗰件物件係有機會多啲危險性嘅，你咪2個人去咯。我成日都拉飯團㗎，因為我真係驚啊！我同佢講咩咧？我話嗱，你咧，我而家出去約咗呢個人交收，
咁啊可能賣一樣嘢係100蚊咁啦，舉例啦，咁都叫值啲錢啦，係咪？咁佢咧我就叫佢，我話你企遠啲，嗰個人同我講緊嘢交收啊睇下嗰陣時咧，你企遠啲，我就吩咐佢，我話你攞定個相機出嚟。如果我真係有咩事係佢未俾錢我，但係又搶鬼咗我啲嘢喎，或者打你咯，或者揼我老尾記咁樣揼穿我個頭，跟住嘢啊俾人就獎咗啦。咁我就叫佢，我話你幫我影低，我都仲可以報到警嘅。就報警或者影低佢架車啊、車牌啊呢啲就係啦，就咁樣有個保障，或者佢喺隔離扯走我咯，係啦，貨啊錢啊唔要都係其次。所以咧，點解我哋見到咧金行俾人打劫咧，嗰啲 secure 咧淨係咧咁樣拉住個電話咁樣影㗎咋？佢哋唔會 confront 嗰啲賊㗎，因為其實佢哋個 training 應該話俾佢哋聽，千祈唔好攞命搏，係咪？此其一啦，香港金行嗰啲security 有槍㗎嘛，佢都有槍㗎，冇，佢冇槍㗎咩？梗係冇，警察先有㗎。係咩？我唔知，可能有棍咋，冇槍。同埋你點敢喺一個室內嘅摩開槍啊 Marvel 摩係，你槍法幾好 Marvel 你都唔敢啦。落掉摩。同埋有冇留意香港嗰啲security 揸嗰支槍其實係散彈槍嚟㗎？係散彈槍。你點會喺室內開啊？係喎。點解佢哋用散彈槍係另一個故事啦？你是但啦。好啦，咁啊，所以分享完我哋賣嘢嘅心得啦。咁啊，如果你有啲咩想知係關於譬如關於斷捨離，又或者係關於賣嘢嘅，咁你都可以歡迎留言。咁我就會希望答到你嘅就答你啦，係啦。咁咩物品比較受歡迎啊？容易甩手啊？露營用品、電子用品、電子用品。有牌子嘅物品，即係如果你係有名牌袋、衫、手錶、眼鏡 no， 但係即係有啲牌子啊，啲人好名啊嘛，好名牌啊嘛，係會有多啲反應嘅。如果你覺得你會賣咧 ，keep 單、keep 盒、keep 牌、係啊袋，係啊嗱！如果大家忍唔住，哎呀好痕啊，我真係要買呢個袋啊，唔得啊，好中意佢啊！好啦，你手痕買咗個袋，名牌嘅，又花咗錢啦，咁咧就請你咧 keep 住個單 ，keep 住個袋。萬一他日你真係唔要啦，你體驗啦，你又想有新歡嗰陣時咧，呢一個袋同埋單咧可能會幫到你resell 出去咧，係會值翻啲錢嘅。因為我而家屋企咧就有少少有牌子嘅嘢啦。我想賣咧就喺呢度啦呢個女裝嘅 Burberry 錶我做女嗰陣時仲好索㗎嗰陣時，咁你嗰隻錶定你啊？哇！我喺香港返工嗰時用嘅，咁咧就賣啦Vintage Burberry wristwatch 咁，梅登啄，冇人要，真係冇人要。咁但係佢係真嘅，咁但係你知唔知我俾人問咩？你點樣證明佢係真貨啊？我真係證明唔到啊！唔好意思啊，佢有梅登對啦環團都唔要啦。所以得物無所用咯，就係咁啦。你話送俾人咩？邊個要啊？點樣證明一樣嘢係真係好難？點樣證明佢係假易啲咯？有冇觀眾要啊？佢先神奇啊！呢個仲神奇啊！咩啊？哇！有個耳機啊，佢揸飛機嗰陣時，以前咧幾多年？30年前。揸飛機嗰陣時，佢有個 headset。透露我年齡啊！佢做機師嗰陣時有個 headset 咁樣，好大嘅。我好細個揸飛機㗎啦。係好，唔係，講翻個耳機先，我唔理你揸咗幾耐飛機。咁咧係佢話係飛機中嘅名牌嘅一個耳機，係啦。咁咧個 model 又抵死喎，無論個樣啦，同埋嗰啲 function 咧，永恆不變。因為飛機嗰啲 technology 以飯團嘅專業見解咧，就係咧唔變嘅，一個恆久遠，係一機永流傳，係啦。咁所以咧，佢個 headset 咧，去到今時今日，就算你買新嘅咧，都係一模一樣嘅。係啊。好啦，咁人哋 retail 咧就我唔知你當時賣幾多錢，總之今時今日嘅 retail 咧係778蚊美金嘅，我記得我喺網上睇咗噶啦。咁我就問飯團，我話喂，你30幾年嘢咯喎，雖然你保養得都幾好，佢又冇 damage，又冇花痕，咁你想賣幾多啊？我心諗咧賣100咧都嫌多嘅，喂30年嘢喎，係咪？你諗下，佢同我講400啦咁樣喎，我話嚇
我有我道理。用咗30年可以只係 depreciate 咗一半啊，得唔得啊？咁係佢噶嘛，咁我咪照同佢 list 咯，係咪？又煩啦，我又幫佢答嘢啦，成你知唔知幾多人問啊？嗰個耳筒。嗱，原來有樣嘢好就係我咧冇幾耐之前咧，我係手痕咧就睇下佢 work 唔 work，點知唔 work 有啲問題嘅，咁我就拎咗去維修，整翻好佢，即係 check 過晒啦，少少嘢維修咗。咁咪即係都係2年前，你知道佢壞咗，你整翻咯。即係佢係 work 嘅。其實佢唔係壞啊，佢係嗰啲 contact 啊氧化嗰啲金屬咧，佢走去就整翻。唔係啊，換咗啲嘢㗎。哦，OK，anyway，咁總之而家係 work 嘅，係一個好嘅 good condition。哇，佢話賣400，咁仲話俾人哋還價啦 ，minimum 350好啦咁樣喎。啊，咁我同人哋講價，講到咧，終於有人買。你知有人開波啊，有個印度人開波咧120咁喎。咁我同佢講啦，佢又話傻嘅咁樣。咁我都話對方傻，有乜理由人哋開400你還120㗎？即係咪路啊？咁跟住佢咁我話 You go ahead and look for another headset within your price range 咯，我都費事理佢啊。咁跟住佢就敲包140咁喎，140更加唔睬佢啦，咁啊就 dead air 啦，冇理佢啦。後來咧飯團又叻喎，一直企硬嘅情況下咧，佢果然400蚊賣咗出去。我知價㗎，有啲嘢。好嘢，用咗30幾年嘅爛鬼耳機。當年係咪你俾錢定係你阿爸俾錢？我自己儲錢買㗎。哦，好乖啊！係啊，原來而家好多人咧學飛機，咁唔好理啦。即係任何嘢，原來你掉上網咧都有人買嘅。同埋啲嘢最好係，即係如果你有啲 collectible 或者係香港嘅郵票咧，你就喺翻香港買。你香港郵票拎到嚟咧係冇人買事係㗎。加拿大嘢加拿大買，係啦。香港嘅嘢就香港買，唔好搬嚟搬去咧冇人買。同埋咧，好似我幅畫，點解我賣得出你嗰兩幅摩洛哥沙漠畫賣唔出咧？因為我嗰幅畫咧就係影呢度多倫多嘅街景變嘅 graffiti 就變咗 canvas。你一入面嘅 canvas 就無人問津。我係影一個摩洛哥嘅沙漠，所以冇人。我係影一個多倫多景，所有人要咯。係。好啦，呢個就係咁樣啦嚇，呢啲趣事嚟啊，分享下嘅啫。OK，咁啊講完啦，今晚多謝各位嚇，有啲咩想問嘅就留言啦，拜拜。拜。